好啦，香港電台第一台，星期一呢，今日呢就講懷舊電影喎。咁啊，嘉賓呢有鄭寶鴻啦，老師。咁啊，另外呢有馬恩賜同小弟劉天賜主持。咁啊啱晒啦！我今日星期日同阿馬鼎盛佢又去咗講學啊。係。咁我同佢講話呢，我請咗鄭寶鴻老師翻嚟話，誒啱晒咯。講古啊，講金啊，啱晒，一流啊，一流啊咁講。咁啊。早幾日咧，其實唔係好耐啫喎。上個禮拜三喎，我哋講話百老匯戲院咧就講起陸壯士啊嘛。係。咁啊講起咧，瑞士家庭魯賓遜啊。係瑞士家庭魯賓遜啊嘛。咁我哋話，喂，揾日要講懷舊電影啊，即刻有得講。即刻有得講。唉，今日即刻請到阿鄭寶鴻老師嚟同我哋講懷舊電影，就兼講埋懷舊戲院添。係。呢個真係香港，我都唔識嘅，冇嚟㗎，乜都講啊，唔使指㗎，係啊，就咁個腦頭就出嚟㗎啦，查都冇咁快，你走去 Google 啊，都查唔到，查未夠佢快，未夠佢快，即刻答到嚟。咁啊，開始講啦喎，係啊，咁想問下咧，香港第一間電影院啊，係喺邊度嘅咧嚇？我哋都想知道。其實咧就咁嘅，講真係。完全係放映電影㗎啦，咁都幾曲折嘅。最先咧電影就1895年發明嘅，1896年咧就有啲咧運嚟香港，1年後啫嚇，咁快脆啊！運嚟香港，當時咧就叫做應該係歐洲嘅嗰啲戰爭營圖，叫做營圖。咁當時嚟講咧，電影有好多名稱嘅，影畫戲啊，乜嘢啊嗰啲咁嘅嘢啦嚇，畫戲啊。乜嘢啊？咩連鎖戲啊？乜乜啊之類嗰啲咁，嗰個叫做戰爭營圖。咁佢當時賣廣告咧就話咧，如果你喺屋企咧可以喺現場睇嘢一樣，即係我想象呢啲係電影啦。嚇，咁咧其實當時嚟講咧，就係最先呢個戰爭營圖咧，邊度放映咧？喺當時香港一間即係結咗業嘅酒店，叫做域多利酒店。喺邊度㗎呢間？嗰間酒店咧喺德輔道中，同埋利園東街同利園西街交界嗰度嘅。咁我大家想象得到啦，咁咧就係喺嗰度放映嘅。好細間嘅我諗啊，應該間酒店就唔細㗎，佢街橫跨嗰個利園東西街嗰個範圍都幾大㗎，咁都幾大㗎，咁樣啦。咁我心尾記得間酒店咧搬咗去薛蘭街嗰度嘅，而家咧就變咗座好大嘅新世界大廈啦，就喺晒嗰度。咁嗰陣放映個戰爭營圖，其實當時嗰啲電影咧喺另外一個機構都有放映嘅。就係第一代嘅大會堂。第一代大會堂喺邊度咧？喺今時今日嘅舊中國銀行同埋一半匯豐銀行嗰度就係啦，第一代嘅大會堂啦。我睇啲舊相睇到啊。係啦，喺嗰度放映咩㗎？嗰個大會堂嗰陣時都好多嘢㗎，有圖書館、有博物館，同埋有電影院嘅嚇。係有間即係嗰啲好似類似皇家電影院啊嗰啲咁樣，咁喺嗰度好多時咧都放映電影嘅，喺第一代大會堂。咁其實真正咧俾人哋睇嗰啲電影嘅咧，嚇買飛，當時就唔係買飛，揾個僆仔揸個冷鐘入嚟睇啦，1毫子入嚟有嘢睇啊！咁遠嘅係啦，即係冇飛嘅。你俾1毫子佢咁咪入場啦，係啦。咁或者可能咧1毫子係有啲咧就或者1毫或者5仙都未頂嘅，係因為即係連個豆鈴嘅好貴啊！嗰時幾蚊3分6啦，豆鈴就已經係係啦。咁咧嗰間咧就係影棚嚟嘅，就喺邊度咧叫做喜來園。喜來園，咁佢係搭個布幕，咁咧就有人守住個布幕，咁啊你入去就睇嘢啦咁樣。咁咧就係呢間叫喜來園。喜來園最先喺邊度放映咧？喺荷里活道中間，即係而家咧就有間竹蔗水鋪嗰度對出嗰度啦。荷里活道好早有㗎，好早有啦，開埠有嘅荷里活道嚇。咁咧就係後來咧呢個喜來園搬咗邊度咧？搬咗去普仁街、荷里活道交界。咁咧佢就賣廣告，就話一間叫做錦繡堂嘅門口嗰度。錦繡堂係乜嘢咧？係當時最大嘅一間妓院。就喺嗰度睇完影畫戲，係啦，或者隨你啦，睇完影畫戲又睇下影畫戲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哇！嚟雙料娛樂錦繡堂門口，咁咧相傳咧就嗰個阿大師，我哋都講過煲綠豆沙嗰度咧，相傳最先就發生喺錦繡堂嗰度。係啊，就喺嗰度嚟嘅。揾人煮煲綠豆沙，係啦，咁樣咧就喺就錦繡堂。咁後來放映電影喺邊度咧？
喺一笪新田地。個新田地咧就而家嘅中環街市對面嗰度。講到明即係而家恒生銀行嗰個位。係啦，咪即係早期大笪地喎。嗰度未到，再嗰啲就大笪地啦。係啦。咁嗰度新田地咧就1889年填海，就係1900年度嘅完成㗎啦。咁嗰度笪空地，中環街市對出就冇嘢做，咁就愛嚟放映電影。咁曾經咧放好多機構喺度放映過電影嘅。咁後來咧去到1908年咧，有間叫做香港影畫戲院。咁咧呢間專放映電影嘅，但係佢唔係第一間，第二間嘅啫。咁香港影畫戲院咧，後來就搬咗去皇后大道中。咁後來咧，由於有呢間戲院咧，旁邊咧嗰條窄巷咧都叫做戲院里，即係而家戲院里香港影畫戲院啦，就係咁嚟嘅，係啦。就係戲院里就係咁嚟嘅。而家就唔係行車嘅，係啦，一個行街嚟嘅，係啦。咁樣咧，香港影畫戲院咧就去到1922年啊拆咗啦。咁咧後來改建為一間新嘅戲院，就改咗叫做皇后戲院，就係而家皇后啦。而家個皇后戲院咧係變咗一座新嘅商業大廈啦。新嘅商業大廈啦，係啦。咁皇后戲院咧就喺1958年咧就重建過嘅。我記得1961年嗰陣時咧，佢重建完啦，就落成嗰陣時咧就一座好大大廈啦，仲有戲院啦。咁咧就係嗰套叫做《錦繡華堂》嘅放映一套電影，我仲記得。咁啊過咗2個月咧，放映一套好聞名嘅電影啦，《蘇絲黃的世界》。嗰套就聞名啦。關南師啊，關南師啦。我唔知喺咪嗰度睇㗎啦。係啊，唔記得啦。應該我喺香港睇嘅，但係咧佢有連線㗎嘛。皇都啦，你可能係喺皇都啦。大華唔係，佢當時連線係一定3間嘅，黃麗皇叫做皇后麗星皇都。麗星啦，咁啊，可能麗星啦。九龍係啦，都喺香港嚟啦。咁我哋頭先講嗰間香港影畫戲院啦，咁樣咧就搬咗去嗰度啦。咁個位咧好得意喎，又開一間好著名嘅電影院嘅，電影棚嚟嘅啫，根本就用工字鐵嚟搭嘅啫。係咩？咁嗰間咧就叫做安派亞。即係英文就 Empire 帝國咁嘅意思啦。咁安派亞咧影咗幾年啦，咁咧就深尾咧改咗一間，重建咗一間叫做粵劇嘅戲院。粵劇嘅戲院做大戲嘅，叫做和平戲院。和平呢間和平戲院呢間啊，有單叫做打死個李少凡就發生喺呢單嘢啦。係啊，咁咧就有嗰晚咧做一套粵劇叫做《和尚娶老婆》。係咩？咁有個都咁死喎。有個人咧就走埋去，戇居嘅和尚娶得老婆嘅，bang咁開槍就打死佢。哇！點解佢有槍咧？係啊，嗰陣時呢個犀利啊！喺第度走落嚟㗎啦。一定係啊。係啦，咁就香港唔俾有槍啊嘛。間和平戲院咧就一路做到咧就1923年就拆咗啦，咁就起咗消防局。係，咁大家知道邊度啦？係啊，消防局起咗消防局。而家消防局冇變過喎，係咪拆咗？變咗恒生銀行啦，拆咗就起咗恒生銀行啦，起咗恒生銀行啦，咁樣咧就個消防局嚇。咁咧呢個就比較上早期啲啦。頭先我話過賣關子講咧，有間第一間嘅電影院咧就叫做咧早期叫明星影畫戲院，咁後來改咗叫沙龍，再後來咧改咗叫比照 BIJOU 比照嚇。咁比照咧就影好多嘢㗎，當時嚟講我睇佢啲報招啊，有咩偵探啊、大破迷魂黨啊乜乜啊嗰啲咁嘅嘢㗎，嗰陣時好緊要㗎。係咁咧就嗰間比照戲院咧就俾啲華人去睇電影嘅。咁當時嚟講咧就佢好著名有2樣嘢，就有戲橋。係啊，出已經開始啊，有戲橋啦！1910幾年已經有戲橋，而家冇咗啦，係啦。唔係你要解先，因為有啲即係30歲以下唔知咩叫戲橋，係啦，咩叫戲橋？一條橋嗰個橋，係因為以前咧嗰啲電影咧就冇中文字幕嘅，唔係即係嗰啲西片嚟嘅，主要都係冇中文字幕。咁咧就係有2樣嘢啦。咁咧有最先咧就有個所謂嘅宣講員，係啊，即係解畫佬，即係解畫佬，即係資官做過嗰啲，資官做過，嗰隻盲人電影裏頭嘅解畫員，係啊，即係俾啲盲人睇電影。係早期有一門都幾高尚嘅職業嚟嘅宣講員。咁咧就係有啲咧，我記得咧。有間叫新世界影畫戲院啦，喺上環嗰度嘅。係啊，新世界。咁咧就有2個鐵架咁啊，一個台咁。出咗去㗎，出咗去，懟出嚟。係啦，有個鐵架，係褪咗出去外邊。係咁可以
掛咪講嘢嘅。係啦，個宣講員喺上邊講嘢，聽講係某一個好著名嘅演員高佬全係都做過宣講員，咁其實一門職業嚟嘅，係好好嘅職業。唔係講得好難嘅，係啦，點解咧？需要加鹽加醋嘅。係。你就咁講咧，就冇趣味嘅。梗係啦。咁你而家隻麥片時候咧，你睇到好多嘢咧，解錯話，係唔好解錯話啫喎。咁你明嘅意思，咁你就加鹽加醋，將佢變成幽默化。佢唔喜劇都變喜劇㗎。睇下啲觀眾由即係由佢講咧，記得咧我睇過咧，有個前輩講過俾我聽啦。佢就話咧，有次有個解話佬咧就咁啦。見到咧，突然間有一道煙升起咗上嚟，佢話啊，炊煙四起啦，呢家晚飯時間啦，咁就邊心理原來唔係，陸續有架火車一路經過個煙通嗰度噴啲，即係火車噴嗰啲嘢。佢話原來咧都唔係，要等火車過咗，啲人至煮晚飯。好嘢，呢個好嘢，兜得好啊，兜得好，兜得好。咁啊，你知咧，即係嗰陣時解話佬咧，即係學識都幾好㗎，即係唔係學識咧？唔識睇英文點得啊？唔係英文未識㗎，佢真係有啲人英文都唔識，估嘅啫，估嗰個劇情。係，但係咧佢可以配合到有啲詩詞歌賦㗎喎，係，又可以喺冇錯，有陣時係念啲詩俾你㗎喎，一兩句。有陣時咧。佢又有啲成語俗語啊，佢又隨口講俾你聽嘅。嗰啲即係問君能有幾？見到個女主角喊咧，就問君能有幾多愁？係啦，好似一江春水向東流。佢咧又嗰啲咧，呢個除咗話應該要復興，古文根底好之外咧，係就即興。即係見到時事新聞又可以答，又加句啦，乜嘢都答落去。哇！咁呢啲人咧，真係難得嘅。有啲報人都做到㗎啦，係報人做到嘅。咁有啲人話俾人剪咗某部分啊，咁就話流水落花春去也啦。咁啊，天上人間啊，真係天上人間啊！由太子變咗太監，咁就真係係啦，咁啊哄堂大笑啊！係啦，啲人嚟睇戲，志在娛樂啫，志在娛樂啫嘛，有乜所謂？嗰個解話佬解佬咧，係可能咧就係真係增加票房啊嘅能力嚟嘅。係喎，咁啊有冇啊？你睇嗰啲電影廣告有冇寫明邊個解話嘅咧？嗱，其實我餘生也晚啦，我哋嗰個時代就基本上冇啦，冇啦。因為咧去到廣告就有嘅，去到1931-32年咧。就開始咧就有聲影片啦，一路嚇啲默片咧就一路乜嘢噶啦。咁咧我哋森美可以睇到默片嘅，基本上都唔需要解話佬噶啦，根本嚇。係。佢有音樂啊。係啊。嗱你知道咧最早期咧嘅電影咧嗰啲默片咧係 scoring 嘅喎。係。咩叫 scoring 咧？就係現場啊有嗰隊樂隊睇住嗰個畫面，你即刻個指揮嚟又就。緊張、輕鬆、愉快，悲哀，隨時做到嘅。嗰班啲佬真係犀利嘅。嗱，其實咧就咁啦，好似最先咧就1911年咧有一間新嘅好豪華嘅電影院開幕啦。嗰間電影院喺邊度咧？就係喺德輔道中，就係同埋嗰條砵典乍街交界，即係而家萬怡大廈對面嗰度，嗰間叫域多利戲院。嗰陣時叫域多利，唔係九龍嗰間啊？唔係，後來嗰間就1951年至落成嘅。後來嗰間喺啲女人街附近嗰度。係啦，喺奶路臣街嗰間，唔係嗰間。後來嘅域多利戲院，咁咧嗰陣時佢標榜就咁啦，有樂隊，有嗰個音樂池，係啦，有音樂池。咁咧每一次開映之前咧。有西妹唱歌，哇！即係外國歌星啦，唱歌叫西妹唱歌，又唔係入女，又有時咧就西妹跳舞，同場加映，係啦。似東樂喎，同場似東樂嗰啲咧都係西妹，不過跳豔舞嗰啲就係咁樣。後來就咁，除咗即係講叉開嚟講啦，除咗東樂咧，舊時有間咧叫中央戲院，係啊，都一樣有咁嘅嘢，一樣咁嘅嘢。試過咧，我見過咧，有警車入去掃檔嘅當時。嗰個肉蛋叫二色啊嘛，二色蛋啊，哎呀，其實就唔係南美嘅，呃你嘅，可能係巴基斯坦嘅。總之黑黑地就當係啦，當係啊。
其實新美話喺個澳門崗頂上映，有做過喺崗頂係啦。咁講翻嗰間域多利咧，就唔係講馬子嘅事啦，就完全係高尚嘅，高尚級。咁連當時嚟港督都有去睇嘅嗰間戲院，有現場樂隊伴奏，幾緊要嘅，係啦嚇。咁咧，我相信咧，好似阿劉大師咁講一樣啦，或者咧做埋咧就依照個劇情，好似交響樂咁樣演奏啦，有個指揮，係同埋咧現場咧即係將佢。喜樂啊、哀愁啊、緊張啊，即場配落去，咁呢個真係功力嚟㗎，唔係咁容易。即係嗰啲樂隊真係咧，寫定，所謂嗰個即興嘅 improvisation 啊，同埋嗰個默契要好好，一定。就算你諗定幾套，你都要現場即刻話奏就奏啊。係，咁我就記得就咁噃，有間戲院啦，而家都仲喺度嘅。就係咧1960幾年開啦，64、65年到啦，我冇記錯就新光戲院。新光早期都標榜有音樂槽，有前邊有音樂槽嘅，所以而家做到大戲。而家做到大戲，就係因為佢有嗰個咩啊嘛。呢個咧以前寶慶都好似有嘅。寶慶有係嘛？寶慶都有。我就就唔係好似佢落下低嘅，喺台面嘅。而家佢講緊咧就喺下低。係啦，即係咁啊！新光一定有。新光就我見過都見過有。佢標榜有音樂槽嘅當時。下低嘅，係咁啊，崗頂有，崗頂有係嘛？崗頂有，因為佢本身咧係參照住咧歐洲嘅歌劇院 opera house，係歌劇院。咁咧變咗咧，佢可以坐一紮人咧喺下低演奏，現場演奏。係，不過嗰個崗頂咧有啲戲院咧，即係我埋澳門啦嚇，有啲叫做叫銀幕後嘅後座喎，你聽過未啊？喺背後睇，係啊，倒影啦。前邊咧就放緊，咁啊後有買唔到飛噶嘛？睇啊，喺背脊都就係，喺背脊都就係睇倒影。喺個銀幕後邊，啱啱呢個相反。係啊，咁又有人咁樣睇嘅，有嗰啲賣嘅。你咁講平好多咯，應該唔知道幾多錢，未試過。喺崗頂呢樣嘢我又第一次聽到。我就喺個崗頂想拍嘢嘅時候咧，喺崗頂嗰啲人話你住就講咧嗱，後邊點解咁長？因為舞台噶嘛，話點解咁長？佢話擺凳啊，呢個真係好嘢嚟㗎。好啊，咁啊講開好多嘢講啊，一陣咧繼續，而家聽呢隻歌先，叫《牧羊歌》啊，電影《金鳳》嘅插曲，林黛嘅噃。係，哇！1950幾年，56年到啦，《金鳳》我睇啊。香港電台第一台咧，今晚嘅講古講今咧，就係懷舊電影啊。咁啊兼講埋懷舊嘅電影院，梗係一定要請大師阿鄭寶鴻啊老師。多謝我學緊嘢，好犀利啊！快過電腦。係啊，咁啊有主持有馬恩賜同小弟劉天賜啦。咁正話隻歌咧，大家聽過啦，呢隻金鳳嘅主題曲插曲，就林黛唱嘅。林黛拍咗好多即係知名嘅電影喎。我嗰時細個咧喺平安戲院啊。係喺而家平安大廈。平安大廈，加士居道口、彌敦道。拆咗一間戲院，起咗成間大廈，真係得了啊！我嗰時睇一個叫紅蛙。係呢啲係50幾年㗎啦，嗰陣喺電懋㗎啦，我諗佢就係。你記得啊？仲未轉。係啊。金鳳都係嗰個時期。金鳳都係嗰個時期啦，應該55、56到啦。係啊。嗰陣未去邵氏嘅嗰陣。未邵氏嘅。係啊係啊。喺未拍不了情嘅。不了情應該61年嘅應該。61年。差唔多啦係嘛？係咪遺作啊？差唔多。係啊。嗰一年我喺樂都睇嘅。喺樂都。紅磡啊！即係而家有間賣家私嗰度啦。係歐化。係啦係啦，樂都。嗰間戲院咧都係差唔多啦，61年落成嘅嗰間戲院。係61年落成。係啊。咁啊呢啲戲院咧，以前咧最宏偉啊！最巴閉一間咧，而家又係變咗2間嘅酒店，就係樂宮戲院啦。呢個不講啊。係啊，尖沙咀樂宮戲院咧就1952年落成嘅，應該係河東爵士嘅產業嚟嘅。同埋東樂都係2間都係。有傳説話香港間樂星都係。樂星就三樂嚇都係嚇。嗰陣時啊，好多傳説就河東爵士嘅產業。
咁咧樂宮我記得啦，就係我哋讀書嗰陣時咧，就好多時走去睇廉價早場。係啊，佢就影好多嗰啲名著改編嘅電影啦。係啊，就好似 Hamlet 啊 ，Ivanhoe 啊，咪早到幾早啊？12點半定10點？佢唔係朝頭早10點零鐘。係啊，10點零鐘，超早場。係啦，嗰陣時好似星期日就播卡通片嘅。50年代尾就3毫紙入場，啲學生就啱睇啦，啱數啦，啱睇啦。咁咧就最記得佢咧就係1960年啦，當時上映嗰套《所羅門王與貴妃》。哇！呢度經典啦，經典啦，係啦，嗰陣時嗰個叫做真羅路寶列雞蛋，啲人叫做雞蛋，係煎雞蛋啊嘛。係啊，有啲墮落文人咧，報紙係譯咗啦。真羅路布列基坦，係啊，咁有個叫做保列打爛雞蛋，保列好似好多蛋，係啊，冚唪唥都蛋，一般人佢簡單呢個雞蛋。意大利女明星，係啊，好靚啊嘛，好靚啊，真係。佢同埋蘇菲亞羅蘭咧都差唔多引死人。係啊，拍住㗎啦。呢個靚過蘇菲亞羅蘭，我認為覺得係。蘇菲亞羅蘭係有兩嚿顎骨拍咗出嚟，同埋黑啲。黑啲，呢個白雪雪，呢個出身堂，即係蘇菲亞羅蘭真係窮家，無產階級出身噶嘛。不過嫁有錢佬，嫁有錢佬，你成咗名啦。佢參加當年意大利小姐選舉噶嘛。係啊係啊。啊煎雞蛋就唔同啊嘛，煎雞蛋係中產階級嘅，所以白雪雪啲嘅。啊煎啊Lollo Brigida。係啊係啊。咁我應該記得個主角。Gina，主角就尤柏連納，冇錯啦，光頭佬。我嗰陣時睇係咩咧？係真係要講講，就係嗰陣時我哋中學嘅天主教學校要睇嘅。係有啲戲咧，佢慌死你啲學生仔咧唔睇，於是咧幫你訂埋飛，成校即係咁啊！太 Form 1 Form 2佢哋又唔帶去。聖葡清秋，味道就係嗰個叫做咩咧？講 Thomas More 啊。同埋呢個亨利第8嗰個叫日月精忠，就係個皇帝逼佢，你一定要反啊，唔可以信天主教啦，你一定要信根教，一定要，然之後咧批准我結婚，因為嗰時佢係大主教嚟嘅，係冇錯，咁佢死都唔制，情願劈頭，真係劈頭，佢又冇話反對喎，佢做因為佢做佢嘅首相啊嘛，佢又唔敢反對，但係咧我又唔能夠承認你做得啱，咁皇帝逼佢咧，即係話你唔反對都唔得，係。一定要你話我 OK，你唔 OK 咧就劈頭，咁於是佢就情願劈頭，就然之後去到行刑嗰日先至講啦。咁啊橫掂都死啦，咁不如講埋啦。咁嗰句我記得個英文就叫 The Man for All Seasons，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學校買埋飛，請睇咁滯，窮嘅就話：我個個都舉手，我第一個舉手，我屋企冇錢睇戲，我得，我幫你俾埋，你一定要睇，咁過癮喎。當年咧呢種戲咧有幾隻嘅，有幾套一地學校同你訂曬飛嘅，一套咧就叫做《聖葡千秋》，就講耶穌傳其實係。咁啊，呢一套咧就叫賓虛喎。係嗰套係緊要啦，查爾登希士頓。係啊，賓虛咧成為香港話添啊！賓虛咁場面啊嘛。係啦，嗰套電影都係1961-62年影。又喺樂宮睇嘅我。又喺樂宮。哇！嗰陣時嗰個查爾登希士頓咧，直情就真係一出嚟就嚇死人㗎啦！嗰啲真係明星嚟嘅。你覺得佢就係嗰個歷史人物嚟嘅？佢就拍過10屆喎。又拍過10屆。摩西。係啊。做過摩西嚇，咁當時嚟講咧，大概都係60年咧，仲雞蛋嗰套咧，尤柏連納另一套就好著名嘅《國王與我》，嗰個就迪波拉加啦，迪波拉加就後來咧周潤發做過，係嘛？係啊，就同Judy Foster，Judy Foster 就係做嗰個女教師，但係倒轉我個名嚇。就叫做咧 I am the king 啊 ，I am the king，the king and I，the king and I，原本係咁噶嘛，國王與我啊嘛 ，I am the king，而家即係女人先，係鬼婆先。咁頭先佢真事嚟㗎，係啊，即係真係有個女教師嚟。我哋講翻呢個咩先？賓虛先係。賓虛咧，當時嚟講睇嗰啲馬車隊啊，嗰啲你根本做唔到啦。嗰啲音樂啊，咁就係真係好震撼嘅。當時話佢真臨記啊嘛，即係佢真係起嗰個賽馬車場。係啊係啊，起個賽馬車場。佢個對手叫史提芬杯啊，史提芬杯亞有個亞嘅史蒂芬杯，又好出名嘅英國演員。呢個英國演員好出名。係當年咧有好多文章記載咧，就話咧當年咧。
都揾唔到咁多林記嘅。係原來咧佢手持啊，嗰個林記啊，手持另外一個假人坐喺隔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真係冇咁多人，搞唔到咁多人。係，但係就算係咁咧，都幾千人。係嚇。同時咧就另外有幾套咧就係都係60年度啦，《風雲群英會》係啊，呢個又係緊要啦。斯巴達嗰個大導演拍嘅陰公啊，Stanley Kubrick 拍嘅。點樣知咧？佢就係拍完之後咧，嗰個電影公司一睇，哇，3個鐘頭邊個睇啊？好悶，剪佢。哎呀！所以以後咧。Kubrick 咧就唔話呢，我唔認啊！呢套戲唔係我嘅，咁同埋以後佢拍所有片咧個合約一定話我有一個刪剪權，即係我剪就得，你剪就唔得，唔係話唔可以剪，不過要我剪。你想我剪咧就唔該你話我知，咁所以以後佢拍幾場都得。所以先至有咩啫嘛，即係2001太空漫遊啊嘛。當時嚟講咧，嗰啲電影明星又係好緊要啦，卻德格拉斯、羅蘭素利花、珍西蒙斯、查理士羅頓，係啊，全部彼得烏斯、丁洛夫、專格溫嗰啲全部都係粒大明星嚟。嗰陣時啊，多如天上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嗰套我又睇，係又係樂宮睇嘅，又喺樂宮睇。咁啊，1964年有冇去樂宮睇啊？7月嗰日，披頭四冇，嗰個要揾隔離嗰個講啦，隔離嗰個真係有啊。嗰個Uncle Ray 就直接訪問到佢哋，有埋佢哋影相同埋簽名嘅添。當年咧，講 Beatles要揾 Uncle Ray 嚟。當年咧，香港真係冇地方可以供給呢個咁巴閉嘅樂隊嘅演奏。係除非有 City Hall 嘅，有啲未必夠樂宮咁威。咁啊係。係嘛？咁咧就樂宮咧，仲有一樣啦。70年代嗰個睇就好多啲台灣歌舞團啦，又係樂宮啦。樂宮幾多層啊？嗰陣時我記得2層。2層嘅，就冇利舞台咁誇張。樂宮咧，我咧細個咧，我喺山林度住啊嘛。咁啊，每朝早咧就走去樂宮睇卡通片啊！你話嗰啲7毫子嗰啲啊，好睇。咁啊，7毫子卡通片咧都要喺放映後咧。有英女王個像出嚟嘅噃，係啊，就國歌揸住隻兜，咁咧就冇人噓嘅嗰陣時，有人唱垃圾歌嚟到香港版，咁啊嗰時咪個個揸住個兜。英女王咧就七彩嘅嗰段，係啊，咁咧就有架馬車，個馬車收尾咧。我哋國家主席都坐過，係訪問嗰時啊，就咁唔係最早以前無線啊，收台都有阿士頭婆個樣打出嚟。以前無論麗的港台都要嘅，12點就聽嗰首國歌㗎啦。因為你唔係24小時廣播啊嘛，嗰陣時12點夜晚12點，總之收台，佢唔理你幾多點，總之收台咧就要播英女王，所以咧。我仲記得《網中人》第一集最後咧就半夜3更，周潤發起身，哇！原來阿燦仲未瞓，佢話做咩你仲未瞓？佢話我睇電視啊嘛，睇冇電視睇啊嘛。佢話唔知點解做下有個鬼婆走咗嚟就黑晒啦，係咪壞咧個機咁？即係呢個機都用壞啊嘛，最好記得呢樣嘢。我哋咧喺樂宮睇咧，就嗰陣時相當多英兵嘅，有一個飛咧叫軍人飛，軍人半價啊，係啊。軍人半價飛喎，咪差唔多嗰啲兵房嚟睇。我就唔清楚邊個嚟。嗰度咁近，我儲到若干張飛咧，都係軍人半價飛嚟。我哋有嗰啲有張就平安嘅，值唔值錢咧？值㗎，1930幾年嘅。哇，30幾年嘅值錢啊，大佬。係啦，仲有張咧就叫做旺角有聲影場。咁間旺角戲院，旺角戲院咧其實1927年嘅，就喺旺角。咁後來咧。1950年拆咗就起咗一間叫一座樓，有間育德祠，我諗你記得邊？記得。就前身就間旺角戲院嚟嘅，叫旺角戲院。旺角戲院嗰陣時4大名祠啊嘛。係啦，育德祠。育德祠都係咪土瓜灣口嗰度啊？唔係，旺角深水荔枝角道過。荔枝角道嗰度係啦，好大間嘅喎，好大間嘅。60-70年代仲喺度。成條街2000幾年都仲有。仲喺度啊？仲喺度，半條街咁長喎。應該冇咗大概6-7年到啦。嗰陣時南北京道定乜嘢？即係佐敦道口嗰度都有幾間嘅，我記得。即係上海人嗰啲。上海擦貝嘅。擦貝嘅，係啦。而家就冇啦。冇曬啦，好快都賣曬啦。70、80、90年啦冇。咁啊，樂宮咧嗰間院唔止喎，
佢仲後邊咧有樂宮樓喎。係佢哇，明星你佢食嗰啲京川菜啊嗰啲咁樣啦，晏晝飲茶。咁我都好懷念㗎。佢有段時期戲院喺呢邊，佢就喺隔離嗰邊嘅。又去咗，深日搬咗去漆咸道嗰度。係啦，咁我3間都食過。佢啲明星聚集就係喺度㗎，成日都即係國語片嗰啲明星。係。即係落條斜路之後咧，冇錯，佢有間樂宮樓後邊下低仲有啲寫字樓喎，佢唔係話淨係戲院咁簡單喎。呢間戲院真係好大。係你諗下，而家係將佢拆咗之後咧，起咗美麗華酒店喎，幾大啊！對面係商場喎。其實佢隔離咧黐住有幾間舊屋嘅，以前都係何東爵士嘅建築物嚟嘅。上嚟後來起咗東英大廈啦。哦，係嘛？東英大咧東。同埋英咧就佢兩公婆係啦，應該係麥秀英女士。麥秀英女士即係佢另外一個唐人嘅老婆啦，係啦。就何東啦，何東啊東英嘛就係咁樣嚟嘅。咁佢以前咧50年代影睇樂宮戲院嗰啲相望樂宮戲院啦，嗰幾間屋就唔起眼嘅，點知起就起咗一座大廈。係啊，都幾緊要。係，即係你唔覺佢咁大，唔覺佢咁大，佔地咁細。不過另外一間咧戲院咧就係何東物業咧就係東樂。東樂就而家又係起咗百貨公司喎，大咯，後來哇大到咁樣喎，大百貨公司嗰度差唔多嗰角嗰個三角咧，係啦，而家聯合廣場嗰個位係啊，嗰度咧全部都係佢一間戲院喎，一間戲院就做晒，但係呢間東樂咧就係做大戲多，係。咁就到60年代尾，唔係就係做電影咯，新美後同場加映係有淺草歌舞團啦，淺草歌舞團係呢個日本嚟噶嘛，淺草歌舞團。但係咧，我當年咧喺小林旭啊睇咗好多日本戲，喺綠魔子啊，唔知有冇人記得？係啊，三原葉子、綠魔子、小林旭最緊要啊，即係。日本嘅黑幫片啊，係哇，吳宇森都好多。但係我記憶咧，我睇咧幾套日本出名嘅黑澤明咧，都我睇過喎。係啊，好多日本片喎，點解咧？嗰陣時就睇《用心棒》、《穿心劍》。有冇瞓着啊？啲人7合52冇瞓着。7合42係啊，係紅赤胡子係都喺嗰度睇嘅喎，係啊，係。唔瞓着，好睇。反而咧，而家啲學生瞓着。赤胡子咧，赤胡子好睇啊！赤胡子好3個鐘頭，3個幾。原裝睇唔到，係。收尾買剪睇到。哦，刪剪版。我有次咧就係佢哋嗰個國家機構喺大會堂放映，我成套睇晒。即係原版赤胡子3個幾鐘嘅。3個幾鐘，好長嘅。係。咁樣咧，7合42咧就7合蕩寇志係偷佢嘅劇本。係啊，幾套啊？阿秋買㗎，嘉禾賣都係偷佢嘅劇本。嘉禾就偷嘅，荷里活嗰套好似係賣嘅，即係好似無間道咁，佢買咗你個古仔，咁啊自己改咯。好多用心棒都改，都買咗，都改咗。仲有羅生門啦，最早就羅生門就鬼佬冇拍，鬼佬有啊，有咩？暴雨梨花。係荷里活拍，係咁啊就用咗另外一個背景，係呢個背景就係 cowboy，係 cowboy 背景叫暴雨，我喺樂宮睇嘅，咁我唔知啊，呢個唔知冇睇過。羅生門嗰個故事改，用心棒又改過，係新版都改過，好犀利啊！黑澤明啲故事。咁啊當年咧呢啲黑澤明名著差唔多喺東樂睇，唔知嗰時東樂係咪安樂做發行啊？好多人係，我記得好多人。我嗰陣時又冇設觀咁文化。我哋去睇小林旭。安樂後來有好多好著名嘅喎，咩飛天老爺車啊嗰啲咁樣嘅嘢。係啊，嗰啲好賣座嘅喎嗰啲。但係嗰陣時咧，日本片咧都算係香港嘅一個風景嚟嘅，同埋嗱佢有嗰啲武俠片啊，對香港影響都好大嘅，即係嗰啲咩盲俠啊、座頭市咧，再之前又佢興過一輪50年代咧嗰啲日本片噶嘛，首尾就去到宮本武藏啊嗰啲，係啊嚇，咁對香港後嚟香港人拍嗰啲武俠片咧都有影響，係啊冇錯，呢個五社英雄嗰啲咧，係切腹啊嗰啲冚唪都係嗰時候喺嗰度睇，嗰陣時睇嘅，係啊。切腹咧，新尾咧就最多人講咧就
70年代初啊，三島由紀夫。點知真嘢？真嘢，一係真嘢，嗰套就真嘢發生。嗰度係三島由紀夫。但係小林正樹嗰套戲都非常好嘅，仲有五谷怪談係咪怪談？四谷怪談同埋怪枕怪燈。都係嗰度嘅。我想割耳仔嗰個就咁叫怪談。我失憶，佢呢個咧係日本嘅名小説嚟嘅，係仲有啲嘅中國人叫志怪小説，係啊，即係講鬼啊、講神、講古靈精怪嘢嘅，係啊，係寫得相當好嘅，佢拍得好啊，拍得又相當好，拍得又相當好。後嚟咧就好多呢啲鬼片啊，咩四谷怪談啊，佢有啲咧就唔係話即係鬼嘅，好似雪女啊嗰啲。雪女就唔係鬼，唔係鬼嘅，妖怪片咯。嚇，和尚失憶係咪講佢咧講一場戰役嘅係嘛？唔係妖怪片，妖怪片，心尾寫滿曬字啊，即係耳都冇寫，就割咗對耳，就俾佢搞啦，就割咗俾鬼嚟搞佢啊！鬼冇嘢冇掟落手，割咗兩冇符啊呢度，咁啊割咗兩個耳仔。咁啊仲有沙丘之旅啦，嗰啲好少少，換少少，嗰啲就新㗎啦，新派日本電影啊。天國與地獄咧就好好睇嘅，而家咧就唔知點解咧冇翻做。係咯，有套就叫《地獄變》啦，界邊又好嘢嘅，又係好嘢啦。嗱，嗰套已經係彩色啦。係啊，即係我哋講嗰啲咧，怪談嗰啲仲係黑白嘅。怪談係好似都係有啲彩色係咪？部分好少。部分。天國與地獄都有部分啊。就係呢個黃煙就第一次用彩色。黑澤明咧就唔用彩色嘅，好彈雞啊，好彈雞。直至後邊咧就夢咧就用啦。佢閉關咗10年，係啊，先至搞清楚彩色係點運用嘅先。係啊，但好靚啊！佢真係拍夠。佢又冇得頂啊！呢個一，而家咧我放俾啲學生睇咧，都個個都好受嘅，好接受嘅。即係嗰啲片起碼都50年以前啦，50以上啦。講翻起，而家講60幾年啦。最早咧就係乜嘢啦？1956、57年有套咧就係尤敏同阿寶田明拍嘅嗰套，好似叫做《香港之夜》定乜嘢啊咁樣嗰套。白蛇傳都拍過，白蛇傳都係日本片嚟㗎。係啊，你記得啊？係。我喺舊新華戲院睇嘅。哦，舊就好早㗎咯喎。好早，仲西洋菜街仲係有田，同埋賣鴨仔嘅。我諗你嗰陣時咧，應該嗰條亞皆老街中間仲有條水渠㗎啦。你講嗰陣，冇錯啦，係啦，水渠。因為佢57年就重建啦，嗰間新華。係啦，咁舊咗一陣，我哋講下啲幾間舊重建嘅戲院。好啊，譬如普慶，新華好多次，普慶重建過3次。係啊，好，皇后都重建過。皇后係重建過。係啊，好一陣講下，聽隻歌先。呢隻巴閉啦，陳寶珠嘅《雷殺手》啊。係啦，咁香港電台咧第一台，今晚咧就懷舊電影啊及講佢嘅電影院喎。咁有專家咧鄭寶鴻老師咧，有馬恩賜主持同小弟劉天賜。咁剛才講咗咧好多間香港嘅著名戲院咧，都有幾代喎，拆咗幾代喎。咁逐間講啊。好啊。嗱。咁我哋講下九龍啦，講得香港都講過九龍嘅。兩個都講。九龍第一間咧就係戲院咧，就早期咧就做大戲嘅，後來變咗電影啦。咁啊講得好得意嘅喎，最先啲戲院咧就如果做大戲嗰啲就用花園即係園林個園嘅。咩園？係。咁啊後來咧就係有一間咧就破咗例啦。就喺1904年落成嘅太平戲院啦，太平啊！咁佢係唔用戲園啦，就變咗戲院啦。嗰陣時就咁樣啦。咁啊應該咧嗰個老闆係姓袁嘅，原來個原由個袁嚇，咁啊袁幸橋應該係先生嚇咁樣。佢個孫咧就我老友啊，醫生嚟嘅，袁禮凡。咁喺加拿大。係啦。咁咧早期咧就好啦，太平咧就唔用戲園啦，就變咗戲院啦。即係當時都係做大戲嘅，最先都係咁樣。咁咧就至於九龍咧第一間戲院咧就叫做普慶。普慶啊，普慶呢間巴閉啦。係啦，呢間就巴閉啦。睇翻原址喎，而家係啦，仲有啊。而家嗰間日東酒店就係普慶啦，就係翻原嚇。咁嗰間咧就1902年落成嘅。咁咧當時好得意喎，佢話可以喺普慶可以睇到海嘅喎。係點睇到海？係啊，當時有一部分未填海㗎，嗰條白加士街係海邊嚟嘅，有段時期咁就睇到睇到海。喂，佢隔離嗰間咧
其實過馬路啫喎，一間就平安啦，平安再隔離後邊咧有間叫廣智喎，哇！呢間讀出戲院啊，犀利，一陣再講。木板凳啊，我都睇過啊呢間。係，我哋講下普慶先啦。普慶咧其實當時好特別，佢就去到一度地方係掘頭路嚟㗎啦，已經係，因為咧以前嗰條彌敦道咧。嗰陣時都仲係叫做羅便臣道嘅，我哋而家好多年前同阿浩 Sir 一齊講過，書展講過一次。嚇，咁羅便臣道咧，即係後來09年啊改咗名個彌敦道啦。九龍羅便臣道係啦，九龍羅便臣道由香港羅便臣係啦，九龍羅便臣道。係咁仲有嘅，其實都有好多嘅，德輔道啊。都有嘅，廣東麥當勞道啊，咁遲啲有機會講啦。係咁咧，嗰條羅便臣道咧就去到普慶嗰度嘅啫，就停咗㗎啦。咁咧有山嚟，一個山嚟嘅，打橫啊，係啦，打橫咁樣攔住條道路，即係佐敦道嗰度。唔係，而家你勞資審裁處嗰度係啦，同埋嗰個循道衛理教堂嗰度咧，其實嗰度係剷平咗座山嚟起嘅嗰啲嚇。你而家咧就再過啲咧就中華書局啦，係啦，就嗰度啦，係啦，嗰度都係剷山嚟開嘅嗰度。而家白英奇咧，白英奇仲有救世軍咧，係啦，就係喺個山上係啦，而家都有高咗少少嘅，係冇個山喺度。你如果喺循道嗰度側跟，你都見到有啲鑿石嘅痕跡嘅，都仲有。早期嗰座山咧，搬到去阿大師頭先話啦，平安戲院嗰度一部分山嚟嘅。有一段時期講過咧，嗰間天后廟啊，油麻地天后廟咧，榕樹樓咧，背後就係山嚟㗎啦。哦，唔怪得有個廟啦。係啦，咁咧當佢面向海，係後邊山，係啦。咁咧嗰個當時喺彌敦港督就決定咧，就剷平咗嗰座山嘅。咁嗰座山咧當時就未有爆破嗰啲嘢，要鑿到咧1926年至剷得平。真係逐嚿石去鑿。係啦，咁後來咧就普慶戲院咧，差唔多咧去到佢鑿平山嗰陣時啦，就重建啦。1927年重建。咁重建之後咧，就後來有段時期好猛嘅，就係咧。做大戲嘅，嗰陣時咧就好多叫做大鳳凰劇團啊、薛覺先啊嗰啲咧就喺嗰度做嘅，咁一路做到薛覺先啊翻去內地為止嘅嗰陣時，咁咧去到1955年咧就普慶亦都重建過嘅，咁後來咧就做電影為主啊嗰陣時，都有做大戲，同一間戲院，同一間戲院，同一間戲院，獨立建築物嚟嘅，係獨立建築物嚟嘅。咁後來就有馬標賣㗎嘛，有最記得有而家賣，後來賣地圖啦，新尾就嗰度啦，賣馬標啊，係啦，咁樣咧就當時咧有高華大酒店同埋高華大酒樓嘅喺嗰度，係啦，冇錯。咁隔離有彌敦酒店、彌敦大酒樓，係啦，彌敦酒樓咁咧就係彌敦酒店咧，其實1920幾年已經有㗎啦，早期就唔係叫做彌敦嘅，30年代咧陸海通集團買咗佢，咁就改咗叫做彌敦嘅咁樣，跟翻條路，係啦係啦，彌敦酒店隔離仲有間戲院大華。大華，咪彌敦嗰條街咧，行過幾棒咧，就有集成圖書公司啦。係即係早耐，咁後期啊，呢個後期啦，60年代啦嚇。彌敦酒店咧側跟咧，以前有間太平館，呢間就變咗喺後邊啦。係啊，而家變喺後邊，喺後邊啦，好早期嘅呢個。係啦，黐住大華㗎嘛。係啦，咁嗰間普慶戲院咧，我記得咧60年代、70年代咧，就入去睇啲咧，當時叫做係外國電影啦，左派電影啦咁樣，嗰陣時就影好多嘅。係啊，嚇咁咧，紅色娘子軍嗰啲，我喺嗰度睇。我咧就喺嗰度睇咧，就係毛澤東啱76年咧唔喺度。係。咁咧就叫永垂不朽啊！主席永垂不朽。永垂不朽。我真以為好多紀錄片睇，原來唔係，原來睇嚟睇去睇佢。都人喊啊！係全國人咪喺度喊。唔係嗰班人，嗰班四人幫啊！係啊。收尾咧呢間戲院有度好喎，係唔係呢個菲林度好喎？收尾又播一啲咧冇咗人嘅，冇咗人嘅，係咁樣。嗰啲四人幫又俾畫出去係咁咧之後咁到我都有西片做㗎嗰陣時，有間中，因為佢唔夠片源啊，即係68年之後咧，做嗰啲二輪啦，有啲做係啊，做二輪啦，佢唔夠片做啊，冇咗長城講咧戲院嘅風景係，因為當年咧所有嘅戲院尤其要唐片嘅咧，門口必有小賣，
係啲小賣咩咧？譬如話煨魷魚，係啦，滷味檔，滷味檔啊，譬如咧炒栗子、剪嗰啲滷味檔剪嗰啲啦，牛雜啊，咁啊係有啲有煨番薯、煨番薯、有熱花生、烚林白肉。烚肉花生，梗有呢啲啊！賣蔗有啊，係啊，有蔗啊，都話炒栗子又有。咁咧賣蔗最經典咧，就以前我哋掹衫尾有高升戲院睇啦。咁咧逐行賣嘅。咁咧如果散場咧好緊要啦，好似滿鋪地氈蔗渣，成地都係蔗渣，係啦蔗渣。當年咧睇戲咧就似乎咧有一個習慣喎。因為唔好習慣啦，污糟邋遢啦，喺門口咧就好多呢啲小賣，就一定粒小販，你買入去，個個人都買啲嘢入去食嘅。咁但係你睇一輪西片戲院都有啦，買爆谷啦，一樣啦，雪糕啦，或者汽水啦，一樣帶入去。所以掃地慘啊！係講翻粵語片戲有啲戲院啊，直情有條河嘅，啲僆仔多啊，掛住咧睇戲唔肯去廁所。乜嘢流成河啊？乜流成河真係直情。咁其實啲油麻地戲院嗰啲咧，阿劉大師頭先講過話平安戲院啦，咁嗰間戲院咧剷平咗座山就喺嗰度起啦。係啦，咁咧就1934年落成嘅。咁當時係九龍咧係最首輪嘅戲院啦，係最靚嘅戲院嚟㗎。我喺平安戲院咧，我就細個嗰時去過啦。就個記憶咧就係佢嗰啲簾啊，拉簾啊，係天鵝絨嘅，好厚嘅。咁啊一拉啊，嘭聲咁啊嚟啦，就嚟散場咧。就唔使話噶啦，因為開始拉簾，拉個簾幕咧就係知道夠鐘啦，即係知道就嚟散場啦，拉定噶啦，拉定係啊，你記得啊？記得，同埋你睇唔晒啲字幕㗎，嗰陣時咧即係又是西片啊，你尾細有幾分鐘㗎嘛，如果啲人咧就梗係走啦，咁於是你想睇埋都唔得，爭先恐後，佢係拉幕，即係嗰啲人係企身拉幕，喐話嗰個時候嗰個仗都未出嚟就拉咗，拉㗎啦，佢唔理你嚇。戲睇完啊嘛！如果你話呢啲美輪美奐嘅咧，另外有一間嘅喺香港嗰間東方戲院。東方又好靚。咁咧好靚嘅，其實佢好可惜，尾後全部都係影晒二輪，影晒二輪。而家就嗰個大有廣場嗰度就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我記得灣仔地膽啊，就一定識嗰間㗎啦。係啦，我記得咧，係約去嗰啲戲院度見面㗎嘛。係啊，易揾啊嘛，係啊，易揾啊嘛，得個大堂。咁樣咧就係入咗依家個廁所咧。哇！睇見嗰啲水喉啊，啲乜嘢咧，全部銅嘅，啲喉管啊乜嘢好靚嘅，好靚，係啊！其實拆咗都覺得可惜嘅。呢個東方戲院係負責。咁另外咧就係近啲嘅咧，就碧麗宮啦。碧麗宮係啦。呢間咧喺會展嗰度啦。係會展嗰度。咁啊，當年當時喺個世界貿易中心。係世界貿易中心，係啦，好有趣。嗰陣時咧就話呢，我都去嗰度做過電視節目㗎。係。咁呢間嘢咧，嗰陣時係賣咩？賣嗰個座位啊，會瞓得嘅，係會瞓得到喺度嘅。家姐瞓喺度睇啦。係特別好大嘅，好大張嘅，好豪華嘅。早期一個豪華夜總會，收尾改咗做戲院。係啦，收尾又改翻做酒樓。係啊，改翻做酒樓。係啊，因為地方大啊嘛，唔好嘥。好大嘅，你好難有即係一啲戲。但係全香港最大嘅唔係佢喎。新蒲崗嗰間麗宮叫麗宮喎，好似話有成2-3千座位，定4,000。點啊？即係嗰時樓上咧，唔係有2樓咁簡單喎，有3樓，即係等於利舞台。利舞台，同埋舊時有間叫中央啦，頭先提過嗰間都係咁啦，有3樓嘅。有3樓喎，利舞台3樓咧就真係驚啊！嗰啲唔係叫做樓上，叫飛機位。係啊，一望落去下面腳都軟埋。咁啊上到去咧，嗰啲樓梯，如果你遲入去咧，黑掹掹咧，有電筒都睇唔掂。係，呢一就居高臨下咧，喺嗰幾級咧，你都腳都軟埋。嗰個 pan 又唔係太高係嘛？太高啊！喺度叉錯腳咁就跌落去。希望跌唔死咁解。有冇人試過啊？係啊。咁利舞台咧就係咁嘅，佢嗰啲大委員咧真係啲制服好靚。係啊，特別靚，特別靚。咁咧就好似啲 OL 咁嘅，我記得就係咁樣啦。咁咧就記得咧喺80年代初有間外資銀行啦，英資銀行啦。咁咧就嗰啲女職員制服，啲人就話咧有啲男同事話同我講啊，佢話呢個叫做
利舞台大偉莊，差唔多嘅，差唔多嘅。利舞台大偉咧係好出名嘅，係最初有帽嘅，知唔知啊？嚇！最初哇，有啲帽嘅嘛，甚至取消啫喎。空姐咁嘅款喎。係啊，空姐咁樣㗎，好靚啊！係啊，所以就係好似個 OL 咁啦，有啲就真係好斯文，好斯文咁靚。又做過大戲。係利舞台咧，當年選過香港小姐，選香港小姐就嗰年就係林良慧，唔係有幾屆，第一屆有屆就環球小姐，環球小姐就嗰度啦。係利舞台點解我會熟啲咧？因為咧我哋要申請利舞台拆台啊。你知近時咧嗰啲咁樣嘅監製咧，一做阿馮吉龍呢啲咧就唔講笑，佢個台要整大佢，咁樣於是乎咧佢要拆咗人個台，就即做咗個延長版，將佢延長個台喺前邊，咁咧就拆燈，前頭幾堂拆埋燈，咁啊所以咧嗰啲咧要報警察局、消防局，咁冚唪唥都係小弟做噶嘛，咁所以我好熟嘅，好熟嘅，即係頭幾行成日拆嘅，成日俾人拆，拆咗佢我嚟做新年嘅台啊嘛，新年嘅台啊，個台唔夠大嫌佢。咁同埋佢都要擺機嘅。你知道利舞台咧，仲有樣嘢喎，佢有個旋轉舞台。哦，即係唔使落幕報警。係啊，轉喺後邊轉出嚟。喺有個機器咧同佢轉，但我哋未用過。未用過。呢個咧係當年做大戲嘅時候咧嘅旋轉舞台，我親眼見過。個旋轉舞台轉咗另一個景出嚟，喺後邊搭定。係啦。一轉就第二個景，好嘢。嗱，我就未去過，我睇到咧有間戲院咧，佢1952-53年落成嗰陣時，佢標榜都係呢樣嘢嘅，叫新舞台，喺青山道嗰度嚇。咁但係我就未去過啦，好可惜咧，就後來都係變咗上映電影啦。咁啊睇唔到佢嗰個旋轉舞台，嗰個叫新舞台，佢標榜就係咁樣嘅。當時嚟講，嗰度唔就腳嘅，唔就腳，好難揾。我咧就同阿鄧偉雄、羅卡同埋佢太太咧，就同埋另外一個片商咧，就大家做過戲院嘅喎，呢個叫大舞台，而家咧就變成合和大廈，因為拆咗呢間戲院變成一個大廈，佢本來幾大呢間。合和中心嗰度，但係有一間叫香港大舞台嘅，就係呢間，就係呢間。香港大舞台。其實咧嗰度就都幾曲折嘅，嗰間戲院。係嗱，其實最早咧喺嗰個區咧有間叫做東苑影畫場，就1916年嘅，咁咧就應該咧係而家我考據過咧，就應該係湖中大廈嗰個西湖中大廈嗰度，係。咁後來咧1924年度咧就有間叫做香港影畫戲院，就喺你話啦，而家合和中心嗰度咁樣嚇。咁佢亦都喺50年代重建過嘅，但係到1970年代就拆咗啦，就起咗而家合和中心。咁當時嚟講咧，仲拆埋幾座舊樓嘅，咁樣咁就起咗嚇。咁樣情形，唔係咁你個戲院係幾時？香港大舞台咧嗰陣時咧做嗰陣時係70年代，係啦，70年代阿羅卡生咧就本來幫手做宣傳啊，廣告啊咁樣，收尾咧佢個另外一個老闆咧就發行嘅莫元熙先生，就揾我哋咧幾個僆仔夾埋，就買一啲藝術片啊。係。都有啲唔係好藝術嘅，視覺藝術嗰啲，唔係沙丘之旅沙丘之旅嗰啲，但係咧幽草啊，幽草，嗰度好嘢，嗰度好嘢。咁咧呢間戲院咧就未試過有一次話出嚟有塊牌叫做咧全院滿座。哦，唔係喎，係啊，咁卒之咧，我懷疑你記錯喎，卒之就有套得，係真係好開心，全部懟曬出嚟，全院滿座嗰個大牌喺度叫Snoopy 史樂比翻屋企，嗰啲係細路仔中意，大人都中意，因為嗰時唱呢個花生漫畫劇，阿陸離啊，史樂比翻屋企，Snoopy go home。你哋做即係你哋經營嗰陣時啦，嗰間戲院咧基本上咧都係差唔多。好似牽下咁啦，啲人覺得嗰度就嚟㗎啦，就嚟到㗎啦，就係到啦，就係到㗎啦，係冇錯。唔係，但係唔好話喎，嗰陣時好似係你香港大舞台啊，或者恒星咧，做翻同呢個咩嘅喎？Casablanca 嘅喎，係啊，北非諜影啊，因為50幾年嗰40幾年嗰套戲咧，香港冇啊，你二輪戲院都唔做啊，堪富利保格。
同埋英格列寶曼跟住咧就做翻紅呢套戲，香港好多人就知。呢套片咧又要講有個故事喎，有故仔講。呢套片咧卒之俾小弟捉咗咧，就改咗做武俠片喎。改完之後你都唔知道係武俠片。呢個我哋特點嚟嘅，即係抄橋要高咧，抄到你唔知，你唔知原來個原裝咧個原型咧就係呢個北非電影。呢套片咧譚家明嘅導演嘅，叫名劍。名劍係名劍就係冇人話，就係小弟死啦，冇人識啊，冇人識抄嗰套 Casablanca， 冇人識講呢個。抄完之後你直情唔知道原來我取材於Casablanca，真係偷橋最高。其實嗰陣時嗰度咧就講嗰個咩間諜中心啊，對付阿隆美爾嘅沙漠之狐啊，乜乜啊咁樣。Casablanca 啊嘛，好嘢啊！而家都仲得閒做下嘅。而家變咗溝片啦，經典啦，變咗溝片。咁兩位仲有冇印象間恒星戲院？有，一陣先講。係啊，恒星戲院咧就喺海旁嘅。唔係德輔道中，德輔道中喺永安公司隔離。非常唔舒服嘅嗰啲係啊。即係以前嘅新世界戲院，新世界冇錯，係啦，新世界又改咗叫恒星，1971年改咗嘅，叫做恒星。咁啊，先講恒星，而家做好多所謂藝術電影嘅。聽日歌先，呢個歌叫《花樣的年華》，唔係《花樣年華》喎，有個的字喎，有個的字，蕭芳芳薛家燕唱嘅。星期一至五晚上11點至凌晨1點，香港電台第一台。咁仲有咧4個字、5個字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咧香港電台第一台嘅廣東廣西咧就講懷舊電影啊，同埋佢嘅電影院，咁有專家咧鄭寶鴻老師、馬恩賜同小弟劉天賜咧就主持。咁啊，剛才咧就講到嗰啲懷舊戲院啊，寶興啊，寶興啊3代，同你要揾嗰個香港大舞台，跟住就講到恒星戲院。咁恒星戲院喺邊度咧？你講講俾大家聽先。恒星戲院咧就係喺咩咧？好特別嘅個地點，喺咧就係德輔道中同埋林士街交界，即係而家永安公司東邊嗰度嗰條林士街，佢背後好得意嘅噃。應該你專中就好熟噶啦，有座叫做船頭觀，即係海事處，咁上邊咧就掛嗰啲颶風信號嘅，以前就咁。咁咧就而家咧嗰間戲院拆咗，就同埋船頭觀咧就起咗而家嘅無限極廣場啦。有段時期就係維德廣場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嗰間戲院啊好特別啦，最早咧就1921年落成嘅，係咩？當時嚟講咧係第一輪戲院嚟嘅，首輪嘅。我記得咧就係佢開幕嗰日，我啱啱買到張早期嘅報紙《China Mail》，就1921年嘅《China Mail》成份嗰個德辰西報，即係中國郵報，就講佢間戲院開幕，係啦。咁咧就係睇翻華字日報咧，就講咧佢好特別，有啲戲院場咧就叫做循環場，即係你俾2-3毫子咧。可以無限期睇落去，幾多場？出咗嚟又入去，出咗嚟又入去，再揸張飛就得啦。學鬼佬啊，學美國佬。但我相信你睇過2次都悶到黐線㗎啦，老實講。即係有得碌嗰啲都唔方便。係啦，你覺得一樣啊？係啦，你嗰啲詐片咧就任你睇嘅。係啦，後期到香港最後一間色情戲院啊，即係專做4級喺油麻地。唔係喺呢個官涌啊，官涌嘅最後一間。幾年前先至結束啫喎，就係全部碌啦。總之你咧朝頭早睇，即係買張飛，係即係你就隨時入去睇你唔係知。我唔係佢唔係去睇嘅，即係啲街市佬咧。佢發冷氣瞓晏覺，有班人咧喺度聚嘅喎。我記得就知道佢結束啦。早1-2晚真係專登買張飛，我又去睇過嘅。買張飛留為紀念，無謂嘥時間啦。係啦。但係咧我知，因為講即係你街市你好多時候係咁嘅，即係你朝頭早買一輪，咁晏晝冇人嚟買嘢㗎嘛，咁又要到3-4點先人先幫襯。咁個鏡頭去邊咧？
係咪先？咁你最好就有間戲院，呢個任你咧，戲院咧，任你新華戲院都幾代喎。新華戲院咧就57年重建過啦，係啦嚇。咁咧就呢間戲院咧早期都係好古典嘅，後來咧係屬於邵氏嘅戲院嚟嘅。係啊，冇錯。我最記得咧佢幅牆嗰度咧有4個大英文字 GALA 咁樣，咁啊好吸引嘅，係啊咁樣嚇。咁後來咧重建過咧就有間中國國貨公司喺度啦，係啊，就喺亞皆老街同埋一條應該係西洋菜街交界嗰度，交界嗰度啦，冇錯啦。咁頭先你話到間新世界戲院咧，我就好多回憶啦，嗰間就講咩點咧？嗱，咁咧佢就係仲有一樣嘢咧多咧就咩咧？木蝨多。係木蝨咧，仲有一間木蝨戲院，係喺邊度啊？廣智。係廣智咧，呢間咧就係可以講油麻地嘅咧，就1919年落。哇！真係耐啦。而家你去到廟街對正有個停車場嗰度咧，一部分就係廣智戲院。部分我都有幫襯過，我都幫襯過，梗係啦，住喺附近啊嘛。嗱，我就未幫襯過，但係知道咧啲街坊話咧，好似話咧乜流成河咧，又係嗰間。仲有咧，佢就影冇銀幕嘅話，影喺幅牆嗰度。係咁樣。佢如果你坐佢買到個前座第一行咧，就真係該會咯。該會啦。佢就對埲牆。係啊，對住埲牆。佢就係木條凳嚟㗎。係啦係啦。唔係凳嚟嘅，佢係啊，唔係一張張嘅，整得好似去睇波咁啊。嗰啲叫。咁你諗下咧，對埲牆佢放喺埲牆，咁你點睇咧？面壁咯，即係。咁咧，同嗰間平安咧，真係打邊爐同打乜乜啦。係啊，周月啊。平安係首輪啊嘛，首輪佢啱啱隔一條廟街啫嘛，係隔離啫，係啊隔離。行上嚟涼茶鋪對住係啊，好無產嘅嗰間廣智，都唔知嗰啲戲喺邊度嚟嘅，都唔知3輪戲嚟嘅。佢好少位啊，好少嘅。我諗啊百零位啊，頂好細好細。係有段時期都幾風光嘅，有段時光光係佢19年落成嗰陣時咧，當時咧就已經有未有平安係3、4嘅，就有普慶嚇。咁嗰陣時其他咧佢做緊嗰啲第一身啊。光明啊未有嘅，咁佢都係幾乜嘢幾熱門嘅。呢個咧又係香港獨有，兩間戲院拍拖黐住嘅就光明啊，光明同第一身係呢個即係而家油麻地警署對面，係啦係啦，一邊就係駿景花園啦，另外嗰邊梁顯利嗰度背後啦，背後啦，兩間戲院都拍住拖咧。就真係嗰度世界有冇啦。咁後來都有一間現代嘅，翡翠同埋明珠。哦，咁翡翠仲喺度。東面嘅西面。係啦係啦。係冇錯。都係拍拖戲院，但係佢係同一老闆嘛，翡翠明珠。都係邵氏嘅。係啊。咁呢兩間好似唔係。呢兩間唔同。係啦。最先就1921年咧就開咗第一先。第一。新美加多個新字，後來好多戲院都叫新戲院噶嘛，咁早期嘅第一戲院，後來改咗叫第一新戲院，其實主要係新戲院咁嘅意思，係啦，咁樣咧，新美隔咗幾年開多間光明喺隔離，咁你知道咧，當年咧，戲院咧就喺地下嘅，即係好多係一座自己獨立嘅，譬如咧，政府規定。上次我講嗰個咧。百老匯啊，我話睇陸壯士嗰間咧，就而家起咗就變咗成間匯豐銀行九龍總行嗰度啊，近時一間戲院嘅人，真係咧，大華有一間嘅，快樂有第一間嘅，佢好似嗰陣時嘅消防規定係咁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嗱麗星又唔係啦，麗星樓上有酒樓，有酒樓嘅，有酒樓，係啊，嗰間皇宮酒樓我記得，有酒樓嘅，係啊。佢就唔係已經係唔係獨立戲院啦，所以係舊啲嘅。樂宮咧獨立戲院嚟嘅喎，樂宮獨立係後欄就只係樂宮樓啫噃，係啦，前欄就係樂宮戲院喎。第三代普慶咧，都已經好似你話啦，好似麗星咁樣啦，有樓上，好似麗星有樓上酒店啊，有茶樓又有酒樓，有茶樓，茶樓係啊，高華大酒樓、高華酒店係啊，仲有波台啊。係波台，因為咧當年咧就啲舞獅，我哋揾舞獅咧，就去波樓揾，波樓實揾到嘅。咁啊，佢哋另外咧有班咧就喺嗰個舞獅嘅北河街上高咧，佢哋呢兩位祖師爺咧，即係劉師傅、劉家良師傅同埋阿唐佳師傅咧，就大家夾份俾咗嗰一間嘅舊樓俾佢哋，咁咧就最重要咧
就唔係碌架床，中意一個電話。個電話咧就所有劇目打翻嚟，喂，聽日要7個舞先，4個，咁你嚇你死都死夠4個俾佢，係。唔係呢個好緊要嘅呢個，係啊，咁啊啲人咧就冇人喺度咧，就喺上高就寫黑板，寫低4個冇知邊組啊邊組啊邊個劇目幾點鐘一定係洞天，九龍城洞天，九龍城洞天，又係嗰度又揾茄喱啡，又係嗰度嘅，實有啲最腳點嘅。阿劉大師，你有冇睇過深水埗嗰啲戲院咧？一兩間先落咪去過，先落去過，即係近新舞台嗰度。新舞台㗎。咁嗰間都係51年嘅戲院嚟嘅。咁其實深水埗咧有幾間咧都幾著名嘅，都係戰前㗎啦。一間叫好世界，係好世界喺塘尾道嗰度，塘尾道荔枝角道交界嗰度啦。咁有間叫大世界喎。大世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即係喺差唔多大公司斜對面嗰度啦。大世界就咁樣啦。咁有間真正叫深水埗戲院咧，我未聽過。香港歷史上咧就最短命嘅戲院。點樣短命法？1941年7月落成嘅。跟住日本仔打到嚟啦，打到嚟啦！12月8號嗰日就炸咗佢。半年都冇，係啦，冇咗。而家咧去到有間叫做應該係金必多大廈，即係近住嗰個電腦商場嗰度啦，就係以前嗰度嗰間深水埗戲院。呢間叫我聽未聽喎？得個半年都冇。歷史上咧就係呢間最短命嘅戲院。7月先開張，係啦，12月冇咗啦。咁同埋一個老闆咧，佢有間叫彌敦戲院。呢個聽過，但係我相信兩位都未見過啦。未見過喺邊度咧？喺彌敦道，彌敦道豉油街交界嗰度。咁咧就呢間戲院咧，1939年落成，咁又都係短命嘅。和平後咧，日本人嚟到未必放映到電影啦。和平後咧，俾軍部徵用咗。去到咧1950幾年至解徵啫。好似有啲學校俾人徵用咗。咩咯咪徵用咗咯？係啦，好似話喇沙都有，喇沙徵用咗，靚嘢嘛。係啦，徵用咗，政府徵用，地方又大。係啦，咁咧徵用咧就和平後咧嗰個麗池夜總會啊，一樣都軍部徵用咗嘅。我哋做咩？我哋做咩？唔知啲軍部嚟嘆下自己啲軍人，係咯，徵用嘅嘢。咁呢間彌敦戲院咧，就後來咧起咗間叫新興大廈啦。就新大啦。新興大廈啦。新大又有戲院喺裏邊喎。而家有啊。後來咧就背後有間南華戲院嘅。南華戲院喎。係啦。佢對面有間荷里活啊嘛，有段時期就荷里活就好後嘅。係啊，好後嘅。就邵氏嘅片。係。王晶第一套片咪嗰度，千王鬥偏把嘛。我就喺荷里活就踎到最耐啊，最多。係啊，成日去睇首映噶嘛。首映有一定荷里活㗎啦。咁嗰度有兩間二輪嘅咧，一間就麗斯啦，呢個一間就百樂門啦，百樂門啦，喺瓊華黐住後邊瓊華後邊啦，呢啲成個幫襯。就算係麗斯都獨立戲院嚟㗎喎，獨立戲院真係好嘢喎。我同志官係最成日去嘅，因為行都行到去啊嘛，一放學行去嗰度好快啊。呢兩個成日都去睇。係百樂門麗斯二輪啊嘛，未識佢。不過咧，因為佢間學校同我間學校對面啊嘛，係啊嘛，咁一放學咪最近嘅戲院。因為二輪戲院咧有度好平啊嘛，又唔使輪，就算係後座咧都唔知過7嘅啫嘛。係啊，就如果係公餘場咧幾毫子嘅啫嘛。當年咧戲院有5點半嘅公餘場，12點半又有啫，4點半又有啫。收尾又有個叫午夜場，係收尾咧仲有。叫子夜場，子夜場去到八幾年9幾年啦。以前午夜場咧好多時咧就喺聖誕夜，或者咧就年30晚。唔係喺佐敦道有間好出名嘅叫嘉禾戲院。嗰啲咧就成日有啲叫神秘午夜場。係點咧？就嗰啲戲拍咗，未上住。咁咧想試下觀眾嘅反應。咁好玩，就玩呢個神秘午夜場。咁咧。你知嗰度嗰陣時最多係咩咧？麻雀館啦，同埋夜總會啦，同埋嗰扎人。係啊係啊。咁於是你知嗰陣時香港興有啲數字電影噶嘛？係啊526啊咩？426啊咩？總之嗰啲啦，即係幫會電影啦。東方舞廳斜對面嗰度啦，隔咗條佐敦道。嗰度就叫嘉禾戲院，就上一上神秘午夜場，於就可以 check 到啲觀眾嘅反應啦。因為你其實嗰啲觀眾對象都係嗰班人嚟嘅啫嘛。係啊係嘛？咁如果俾人嘈啊，跟住咧，所以好驚嘅喎。
有啲嬲嘅就係大聲喺下邊一喝。導演喺邊度？拉出嚟打喎！即刻我係咁樣啊，即係聖彼得咁啊，大佬。荷里活咧都放好多午夜場。午夜場啊！午夜講午夜場咧，就講我哋做製片咧同埋編劇咧就有苦水啦。係點解咧？因為每一次咧，我哋咧啲戲咧交咗去剪噶啦，係做咗通過噶啦，咁咧就上午夜場咯。係午夜場咧，就每一間戲院咧就派一個。自己伙計係入去睇反應，聽反應係嗰場係笑片，有數佢有幾多個笑位，mark 住晒佢。咁然後咧揾本簿仔揾個電筒咁射住咧就射住邊個笑位好係好啦。咁如果發現嗰度咧成2分鐘都唔笑嘅，死啊！咁啊點咧又 mark 住佢係即刻嗰晚咧係漏夜拎翻去。嗰度就唔開工，就冇工收噶啦。係啊，冧聲就剪咁多個 copy 喎，慘啊！剪完咧10幾間戲院㗎嘛，仲要送檢。點解咧？你唔同咗個 version 啊嘛，要送檢，仲夾有啲送唔到檢都夾硬上嘅。因為佢午夜場咧星期6或日，跟住咧就星期4啊，下個星期4就正式上演㗎啦。通常係星期4嚇，咁所以咧又要即刻做，即刻剪。咁唔止係嗰個剪到嗰個剪照剪，我哋做製片都要剪噶啦。咪點解咁多個拷貝點剪啊？係咁啊，都要剪個，剪完之後即刻聽朝早嗱嗱聲，星期日冇得送檢，星期一去送檢。送檢嚇，因為你要重新剪過嗰度。理論上都通過嘅，一般嚟講。因為你咧就你只有剪少唔會整多。係啦，冇加多。咁你咁啊，然之後你可以等佢唔好咁悶啊！以前剪出嚟嗰啲塞翻去。總之唔好咁悶。係。咁啊，即係揾個錢咧係好困難嘅。午夜場好重要㗎嗰陣時。睇下你個反應。係啊，個觀眾反應，尤其笑片、打片都有睇嘅喎。係，因為你打咧，嗰啲人有冇緊張？點啊？我哋而家鬧有冇搞錯啊？啲槍咁都打唔開，啲槍都流晒出嚟，仲可以翻身走去打翻2場。咁你所以要呢個70年代初咧，好興啦呢啲。嗰啲叫即場影評。係啦，係。我哋有時都會睇嘅，即係咁啊。聽另外咧就喺現場咧就。入場同埋咧散場要聽，係即係點解？睇下啲人嘅有咩反應？反應尤其散場咧，一出嚟咧就好多爛鬼啊！赤膊嗰啲有龍有鳳嗰啲啊，就行出嚟咧就要。導演邊度？你死啊！聽下佢有冇點講啊？係啊！而家講戲文真係好嘢啦，即係啲戲文好啦。係佢唔係講戲文就鬧戲文啦。死啦！咁你又要知道邊段咧，可能會要剪翻嚟咧，即刻要做手腳。係啊，呢啲又係我哋唔知㗎啦。係嗰陣時係啊，係有做呢啲嘢嘅。係咁阿馬 Sir，你話提到嗰間嘉禾啦，佢側邊仲有間華盛頓街，有冇？係過一條街。係啦，過一條街嘅街，華盛頓就喺公廁嗰度啊嘛。係啦，公廁對面嗰度。華盛頓係做西片㗎。做西片㗎。咁所以嗰陣時我就喺報紙寫影評噶嘛，係咁咧就實係 book 咗幾條線嘅，因為方便啊，因為我住喺油麻地，行路去啦，咁啊唔使煩啦，係即係華盛頓冇咧，你分分鐘就買定飛下一場，跟住走過隔離嘉禾睇埋家場，再行過對面就快樂係啦，對面咁呢間又好經典㗎啦，再唔掂咧又行翻出嚟有間叫倫敦戲院，講嘅快樂咧，即係而家又冇咗呢啲咁嘅快樂又係正啊！當年咧，我細個頂嘅喎，嗰間嘢好我細個嗰陣時候咧，喺法國睇好多蘇聯片喎。哦，靜靜的頓河係啊，頓河係呢套好聞名，聞名好聞名長片嚟喎，2集嘅喎。哦，嚇，真係啲黑白㗎，仲係黑白。呢個咧係收尾我哋知，原來蘇聯名著嚟嘅，名著嚟㗎，係 Quietly Flows the Dawn 啊嘛，係啊，呢套電影因為1954-55年嗰陣上映嗰陣時，仲有一套咧叫《堅守要塞》，就打到7彩，呢度就係列寧格勒生死戰，1917年嗰陣咯，1917年，係一德國佬咧，納粹黨咧就分3條路，一定要佔據呢個列寧格勒，同埋呢個史太林格勒，同埋莫斯科。
但呢啲啱啱你個名衰啊，叫做史泰林格勒啊，等你叫做列寧格勒啦。而家後來改名就聖彼得堡啦。佢原底係聖彼得堡，係又改咗列寧格勒，之後改咗叫列寧格勒。等你咁多格勒㗎啦，咁多格勒，知你格勒底。咁啊，好多咧呢個蘇聯片咧，當年咧喺快樂都睇過，即係證明咧嗰時有係。蘇聯片嚟香港嘅喎，但係而家唔知點解冇晒，仲有一套咧係啦，中蘇反面6小時嘅，係6小時嘅戰爭與和平，呢套啊緊要，哇呢套緊要啦，呢套緊要啦，唔係啊，香港打嗰套喎，嗰套係渣嘢，嗰套係荷里活版，係荷里活，而家呢套係蘇聯版喎，唔係蘇聯6個幾小時，咁咧。就香港冇放過6個幾小時，好似喺呢啲咩電影會啊嗰啲放，係啊，喺放過，但係咧放即係唔係商業放映，唔係喺戲院嗰啲商業放映嘅，係啊，點頂啊6個鐘？哇！嗰間快樂戲院咧，亦都好，除咗話放蘇聯片啦，我仲記得咧就睇過咧《楊門女將》，又係影咗好耐嘅嗰陣時，係啦，大陸嗰套啊，係啊，大陸嗰套，唔係香港嗰套啊，我知呢間戲院真係好奇怪喎，左中右乜嘢，左中右都有，係啊，咁有片都有㗎，係啊，有時藝術11國慶咧，佢就係影嗰啲猛片嘅，係啊，好似《楊門女將》咁樣，嗰陣時就咁樣。呢間快樂戲院咧都奇怪嘅，係真係拆咗真係可惜啊！又可惜，佢90年代中先至拆嘅啫，佢51年就落成嘅呢間戲院，係咪啊？1951年，1951年成，因為後面咩嘛，多嘢食啊嘛，後邊多嘢食，對面有間。最中意去飲茶，雲天茶樓好多嘢食，雲天茶樓周圍都好多茶樓，周圍都好多。佢側跟都有間美化樓，係啊，好多嘅。嗰個區係好多戲院嘅，同銅鑼灣差唔多，又係周圍5、6間戲院。銅鑼灣咧就總統啊、翡翠明珠你講，佢最早咧就京華豪華，京華冇錯，京華即係總之你去到嗰度咧。你總有一套戲你揀到睇，唔會失望㗎嘛？嗰陣時咧嗱，最早嗰啲咧，樂星啦、京華啦、紐約啦，係咯，紐約而家總統啦，總統啦喺背後啦，後啲啦，即係差唔多啦，佢附近係啦嚇。咁最緊要就豪華啦，豪華就大戲院兼邊寧頓街口嗰度。而家豪華戲院就變成景泰豐。泰豐係啊，景泰豐冇錯，係啦嚇。好啦，咁啊今晚多謝啊大師，都講唔晒，又要揾日咧再嚟講啊。係呢啲啊好多聽眾咧都懷舊啊嚇。係，同埋有啲通識啊嘛，等啲細路仔知道後生。咁啊一陣咧，我哋咧就放首歌有口難言，電影有口難言嘅主題曲。咁啊跟住咧，明天咧就阿岑日飛啊。呢個咧就嗰個題目咧就叫做家庭與社會嘅責任，話好深喎。咁嚴肅。咁啊有何淑賢同埋潘樹仁兩位嘉賓。啲名都嚟咗之後咧，就唱完歌之後就新聞報導，之後咧就基哥嗰個咧叫那些年啊，那些事啊，一定要收聽呢個咧，係我哋王牌嘅音樂節目嚟嘅。係啦，咁啊聽有口難言先。跟住咧就係新聞報導啦，多謝啊大師，多謝，再嚟過嚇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拜拜，拜拜。